你可以叫佢去睇 Blackpink。Blackpink 而家有人話咧，嗰啲輪椅位咧睇完之後即刻企翻起身，所以就好地獄。自秒我喺個出街，我喺個 friend 定係唔知知道碌到，跟住話哇 Blackpink 啲嘅能力好勁啊，真係連傷殘嘅都企翻起身。我嗰日揸車啊，前面有架巴士啊，我隔離嗰個篤住拐杖啊，即係我車外面有個篤住拐杖跑去追巴士啊。嗱，咁你呢個係你嘅 bias 啫，篤拐杖唔代表跑得慢啊。我係佢行動不便啫嘛，但係佢可以跑好快。佢可能係一個拐杖速遞員，冇錯。佢送拐杖俾第二個人啫。我咁樣安慰自己嘅。我試過喺彌敦道佐敦嗰度見到架電動輪椅踩住喺個快線度啊！咁嗰個就真係危險喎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佢係警示咯，即係叫我哋啲駕駛人士盡可能小心駕駛咯。如果唔係就他朝君體也相同，一齊行快線啦。我唔知係咪咁，但係我唔明點解佢要行快線咯。不過又咁講，香港嘅道路設計對於輪椅嘅使用者咧係唔 friendly 嘅。係嘅。